哇！今日好奇怪，唔知點解想錄下呢個開箱，其實都唔係第一次用啦。Prairie 呢個白魚子精華，不過咧好似好耐，因為佢一啱都用成我塊面比較細咧，用成兩年幾都得㗎。因為嗱，你早晚霜係唔同啊嘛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有時我啲面霜係真係用2年幾3年，有時3年幾都得，所以好少買。你話啊，買貴啲我都會捨得嘅，即係我唔係好似啲女仔啊，見到一樣我又試下先，所以你買到成屋都係。咁我就冇嘅，我成屋都冇乜面霜啊、精華啲，我用完先再買，同埋好用啊嘛。咁好點解會無啦啦話拍呢個開箱咧？我就原來知道白魚子精華咧，我不嬲都用開嘅。不過新款咧係可以擰得開啊，即係話你用到底嗰陣時咧，大家如果有用過咧，會知道咧用到底嗰陣時佢撳噶嘛。咁就而家咧就唔使擔心呢個問題，撳到底咁點咧鑿爛佢。我見到小貿書有啲人教我鑿爛佢，咁就唔好暴力啦。個盒靚咗嘅，厚實咗嘅。以前都差唔多啊！哇，真係好耐冇買，所以我真係唔記得。以前都差唔多，不過而家好似仲厚實咗啊嘛，揭起一樣。咁就有個書仔啦，書仔名貴啲咯，黑色介紹。以前好似得呢一本嘢咁樣嘅啫嘛，即係啱啱新出嗰陣時啊。咁就我喺香港機場嘅 Duty Free 買嘅，買3樣唔知6折，所以大家可以去參考下咯。就夾硬如果你話我覺得即係喂呢個牌子真係好貴喎，我唔想買咁多嘢，咁你唔係一定要夾佢啲貴嘢嘅。我自己用開成 set 話化妝底妝啦，我之後先介紹啦。底妝真係無敵嘅，即係我覺得你去 Annual Dinner 上台表演都得，即係遮瑕度極高，同埋唔甩妝咯 ，keep 到成日。咁你可以夾眼精華啦，800零港紙，跟住仲有譬如夾個卸妝水，咁就防曬就唔好夾啦，因為我本人覺得有少少貴夠，好似你折完都成900幾蚊，同埋我覺得有啲初雷咁樣咯。咁呢個係新啦，但係我肉眼喺度摸，我又唔覺得有啲乜嘢新咯。高度又一樣，即係舊嗰個掉咗添，係咪咧？掉咗啦，琴晚已經掉咗，倒垃圾。噔噔，係有塊鏡啦，一樣有塊鏡，咁就都係咁樣噴出嚟啦。但係佢就話新款咧，就可以咁樣擰，但我 feel 唔到可以擰喎，大家唔好擰啦嚇。呢一隻咧都係瑞士做嘅，咁就唔同。嗱 Prairie 唔同藍咩啦，藍咩真係好唔統一噶嘛。你見到佢好多嘢都係唔同個產地啦，咁呢隻唔係嘅，統一都係瑞士製造，所以點解佢賣得咁名貴咧？咁我就聽個姐姐講咧，佢話。我唔建議大家買佢個化妝水啊。雖然係平過 La Prairie 啦，平過 SK2 啦，你覺得哇好抵用啊，買支嚟試下夾埋嗰個6折啦，就唔好啦，因為我覺得冇乜用，同埋如果你通常會 mix up 其他嘢用嘅，咁 mix up 其他嘢用嗰陣時咧，如果你再夾埋嬌蘭嘅話咧，一定起黑頭，係啦，一定嘅，10個有10個都係咁啊。所以唔建議大家買。喂，幫一下俾大家睇下個質感啦，因為唔係好多人夠膽買嚟試。咁我當年係唔知嗰陣時英國有個黃色個百貨公司咧，運嚟香港嗰陣時個運費都唔係好貴嘅時候，我成日買嘅，好平嗰陣時，啱啱出有免稅。好其實佢係好易推開嘅。真係易推，泵咗出嚟，你見唔見到？一嘢咁樣撳呢個位啦，跟住佢就泵咗一下出嚟。咁我塊面咁細咧都唔夠嘅，確實應該泵2下我就啱啱好啦。咁呢個我用咗大概係2年幾，係啦。
咁就俾大家再睇多次個質感先，係啦，睇唔睇到？我覺得好似遮住咗大家，係咪啊？有冇 outflow？好易推開，同埋好薄啊，好輕薄嘅。仲輕薄過 SK-II 嗰隻輕型版嘅 cream 啊。咁唔油嘅，除非你配合佢嗰隻，即係我頭先講嗰隻化妝水嚟用啦。咁我唔覺得佢隻化妝水好用嘅原因咧，係即係你夾埋其他又起黑頭啦。但係佢號稱就話用雪山唔知咩水啦嚇。咁我就唔係好清楚啦，我唔喺度介紹，唔好亂咁講啦。咁大致上係咁樣啦。咁呢個咧係50ml啊，60ml，sorry， 60ml。普通嗰隻藍魚子咧就係50ml嘅，所以變咗咧點解話好似呢隻貴啲喎？咁當然白魚子個系列係貴過藍魚子，同埋除此之外呢一隻係多咗10ml喺度。咁都幾襟用嘅，同埋佢嗰個香味有啲好淡嘅蘭花，又唔似蘭花嬌蘭嗰隻蘭花，呢隻係我真係唔知點形容，好唔係清香嘅，即係當然唔係清，好似日本嗰隻即係嗰啲茉莉花啲又唔係嘅，但係可以接受咯，即係我先生都好中意呢隻味咯，咁好難得男人係中意聞到呢啲咁嘅味道噶嘛，係啦，咁大致上係咁多啦。咁呢隻係防曬啦，就係、哇唔好意思，我頭先喺度翻睇個 video，我發覺擠出嚟睇唔到個 cream 個質感啊。咁順便講埋啦，頭先講話嗰個防曬點解我唔建議大家買咧？佢有少少初嚟嘅。咁我首先示範咗嗰個防曬先啦。你見呢支係用咗成2年都用唔晒，你又唔捨得掉佢喎？咁真係貴噶嘛？雖然當年買係平少少，咁我指俾大家睇下，係好結嘅其實，又唔係結嘅，唔可以話結咁樣講。我覺得日本嗰啲防曬仲結啦。呢一隻已經算好，但係唔知點解硬係，如果你用晒佢成 set 嘢，再配合呢一個防曬就唔可以嘅。你一定要可能用一用化妝水就即刻用，咁就你化妝冇問題啦。就絕對唔係佢話小紅書有啲人講話喂嗱佢嗰啲粉底液係會出嚟，咁唔係嘅，絕對唔會咯。係我轉頭會上個妝落隻手嗰度俾大家睇。咁呢個係防曬啦。防曬你見佢即係都係輕盈㗎，你睇下好似哇好易推開，其實佢又唔難用嘅，只不過咧佢哋啲sales 姐姐就話其實唔應該好似我咁樣開開，你係人咁樣人上去嘅。我唔知大家嗰啲如果有美容達人睇到嘅話，可以都教一教我咯。咁就而家再示範下俾大家睇下嗰個 cream 個質感啦。咁就嗱全撳一下上嚟，其實都多嘅。不過我自己咧就中意2噴咯，好似係咪好少少咁咧？咁應該唔係嘅，人哋就話1噴鬼佬咁大塊面都係1噴就印晒成塊面，因為其實我係唔啱噶嘛，用嗰個方法就係仲係好鬼輕啊，嗰個質感係，咁就1噴就係咁樣可以印晒成塊面，但我2噴啦，咁俾大家睇一睇啊，好輕嘅，其實好薄噶，同埋超級易去推開咯，哇，勁輕啊，好輕力，佢已經推到好開啦。你塊面我唔知有冇咁大啦，大家各位塊面，我塊面就一個面珠燈都真係成塊面就係咁大噶啦，所以係好易推開。我仲要上咗呢一個防曬喺上面喎，所以咧係好輕盈嘅。個味道頭先講過啦，係好似有少少蘭花味咁樣啦，但係好輕好薄，唔係嬌蘭咁足咁樣咯。咁頭先講話喂嗰個化妝水唔建議買咧，就係呢支啦。
佢又大支啦，好難用晒啦。但係你睇唔到有啲咩顯著嘅效果㗎。咁當然唔係好似日本嗰啲護膚品咁樣，好快你就見到，哇！用2-3個月你就睇到個成果喺度。咁立泡呢佢注重好似係話佢你用嗰一刻，佢就 keep 住你嗰一刻嗰個狀態，皮膚狀態，所以佢就咁出名咯。咁即係你話佢強唔強烈咧？即係有啲人會擔心，哇！好強烈，好似有啲人講話 SK-II 用得多會令到你皮膚會薄咗。咁我又唔係話好覺，我唔係去到咁犀利嘅嗰啲護膚達人咁，即係咁研究得咁犀利啦。因為啲 chemical 嗰啲我真係唔係好熟嘅，我只可以話到俾大家聽，喂，我用嗰個效果係大概係點啊，同埋嗰個感覺如何咯，係啦。咁呢一支我好想快啲用晒佢。咁我不嬲化妝水咁多年嚟都用開 SK-II 嘅，只不過近排就迷上咗 LXP 啦，因為我始終喺北京嗰度生活長期都，所以變咗咧好需要一支真係比較保濕啲咯。咁呢支真係好明顯比起普通嘅 SK-II 嘅化妝水神仙水咧就好薄噶嘛，同埋一搽落去好爽快嘅。呢一支咧一搽落去就即刻我唔係用拍打方式，我係用化妝棉印上去嘅，咁就好保濕啦。係直情好似有時懶得滯咧，我由細到大都係超級懶嘅，係對自己塊面。咁我就會用呢一支咧。印咗上塊面咧，我懶到可能睇日翻屋企就完，乜都唔搽。可唔可以倒到俾大家睇咧？睇下得顯唔顯到？嗱，佢係冇咁流啦，你睇下個流落去嗰個速度咧，都係慢過普通嘅 SK-II 嘅神仙水嘅。佢話係3倍嘅精華，所以變咗係你好明顯搽上去有少少結身。咁當然啦，都3倍嘅價錢好貴啊，你都唔捨得買嘅。但係個容量係一樣嘅，都係150ml 嘅啫。同平時神仙水係一樣嘅，我記得就係啊。你睇落去好似幼身啲，但係佢高啲嘅，咁所以都係150ml 日本製。咁但係慢慢發覺咧，原來就算 yen 跌到咁犀利都好咧。好似都係同香港唔係香港差唔多價，所以係免稅店一樣價。咁我喺北京免稅店買呢一支咧，我買得多嘅話都有8折，所以有啲抌心，即係都唔使點樣去日本買嘢，同埋你重啊嘛，你就喺機場買翻嚟都好重，輕 carry 拎上嚟放落篋，即係都幾係嘢㗎嘛。咁我哋攞個粉底液俾大家睇下，有幾犀利。又翻。點解我會買唔到咧？其實我都真係幾中意用呢個牌子嘅。初時咧，我係用佢嘅粉底液先嘅。我唔知點解會無啦啦，因為當時咧即係放工冇嘢做，喺度碌手機嘅啦嘛，碌手機咁攤喺張床嗰度咧，咁就成日喺度睇過英國嗰個百貨公司我所講 S 字頭嗰個咧，以前俾可能300幾港紙全年，你買乜嘢都免運啊嘛，你買個果醬都免運費噶嘛，咁所以而家咧就唔抵噶啦，同埋 liquid 嘅嘢咧係買唔到翻嚟嘅，同埋呢一個都買唔到，呢一個係嗰個氣展粉底，氣展粉底咁我暫時唔介紹住，因為有啲難用噶確實，但係佢呢一個都唔係瑞士做、意大利做，但係已經好好噶啦，因為佢。好，翻嚟個化妝品，應承咗大家試。咁呢個氣展粉咧，我就暫時唔建議大家買住，因為有啲難用嘅，要人推開啦。我建議大家一開始買咗呢個先。咁當時
La Prairie 我成套都有，就算貴嗰 set 其實我都有嘅。咁點解會買下成 set 咧？我一開始其實真係試去過粉底液先嘅。粉底液當時咧係好多年前，應該係6年前買1580嘅，喺嗰個好中意喺放工就碌嗰個 S 字頭嘅英國百貨公司。咁以前係一年咧俾300幾400蚊咧，你買啱嗰隻一次都會免運費噶嘛。咁而家可能即係經濟唔係咁好啦，而家你就算變咗年費都好啦，每一次都要買夠800蚊先至免運咯。所以唉，好似 join 嚟都冇乜用，同埋而家成日機場做 promotion 啦，Paris 都有折。咁點解初時第一次會開始慢慢買下會用咧？因為覺得佢啲嘢確實係幾好，你真係睇到嗰個皮膚一路 keep 住好軟滑，同埋好你唔會話好快速，好似日本嘢咁樣啊！你2個月你就睇到成果。佢係慢慢俾你到，突然間覺得自己啲皮膚好似好咗喎，咁都要3-4個月後咯，係慢性少少嘅。咁我一開始用咧，就當年買呢一個好似1580港紙，免運翻嚟香港添啊！即係因為百貨公司又平啲又免稅咁樣啦。咁咧呢個出咗名㗎啦，遮瑕度極高，我講過。佢就算你去 Annual Dinner 都好啦，俾大家睇下嗰個效果啦。個效果係真係遮瑕到好細啦，咁樣咧已經係太多㗎啦，咁樣已經係整到半塊面再加個額頭㗎啦，所以唔建議用太多啦。你盞嘥咗佢。我通常會配合個植村秀嘅化妝掃㗎，係啦，對唔對到焦？呢個位對到焦，俾大家睇下，睇下。咁當然我呢隻色就唔係好啱隻手啦，我塊面係白少少，我成日游水啦，又唔搽防曬啦，細個邊有啲嘢，仲要跟爸爸去嘅話，佢更加唔會理你啦，男人。我隻手咧就最好嘅示範例子，我又毛孔大啦，又黑啦，又多毛啦，毛都唔算多嘅咁樣。整完之後，我隻手幾鬼靚先得㗎，爭啲想隻手都化埋。咁絕對冇講話人哋講啲粗泥冇啊，佢係真係超級好，睇到分別白滑好多啦，係咪？咁當然我求其掃唔係用植村秀嗰個掃啦，咁嗰個掃我都幾建議買，我用成超過10年都有。即係一個擺喺北京，一個擺喺香港，包你唔錯嚟。我介紹咗勁多 friend 用，你第一下咧可能會唔捨得嘅，咁而家咁貴更加唔捨得啦。以前200幾蚊嘅啫嘛，植村秀嗰個化妝嗰個刷咧，萬毛嗰個，喂，睇唔睇到個分別啊？真係睇到㗎，唔係講笑㗎，連啲毛孔都遮咗㗎。係啦，咁碎粉我有嘅，不過我唔同大家介紹啦，因為其實已經好足夠。我咁樣會 keep 到成晚，你諗下幾犀利？即係你唔使請化妝師啊，你都達到明星嗰個效果。咁我咧就唔可以話偏黃嘅，我啲皮膚我係黝黑啫，但我唔係偏黃嘅，我塊面。我有2個色號嘅，一個咧就係呢個Patch 20咧，就係普通出街嗰陣時用啦，比較普通香港女仔皮膚嘅黑少少啊。咁通常係用10嘅啫，係啦。如果偏白嘅女仔，咁 Porcelain 咧，我用得點解咁多咧？係通常我去飲啊，或者公司 annual dinner，我係一定要用 Porcelain 嘅，係粉肉色啊，即係好紅潤嗰隻。咁所以你見到我變咗用得快速好多，因為真係公司你要見人啦，又見大老闆嗰啲咧，我建議買 Porcelain 試咗先。但係你唔好用嚟返工啦，黐線登台咩？日日都咁就唔使嘅。都俾大家睇多次啊。咁所以變咗咧大家如果喂唔捨得嘅話，你咪試咗呢個先咯。同埋大家自己啲化妝品仲用緊㗎嘛？未用完嘅話，可以由呢一個
白魚子嗰度試咗先。藍魚子嘅話咧，因為你淨係可以晚上用啊嘛，咁你白魚子可以白即係日頭用啦。咁呢個係個精華啦，咁我唔係成日用精華㗎，而家唔知點解，因為搽太多嘢上塊面咧，你都覺得喂好鬼煩，好鬼重，我好憎油嗰啲嘢㗎，所以白魚子我都用到嘅話咧，咁基本上90% 都可以用啊。我懶到可以咧搽完呢個化妝水咧，我就可以瞓覺嗰啲人。呢一個真係3倍嘅，好滋潤，真係好啱北方用啊！咁呢一個精華藍魚子精華咧，佢搽完之後咧係有啲閃閃嘅感覺嘅，咁應該無傷大雅嘅，無害嘅。只不過可能有啲人係化妝個底妝有啲閃閃咁嘅效果啩。我又唔係好清楚，唔喺度盡介紹啦。呢一個咧都係唔立嗱，佢成個系列咧都完全唔會立㗎嚇。除咗我講話個防曬咧，你話佢立又唔係嘅，太油又冇日本嗰啲咁油，所以如果大家係唔化妝或者係有女仔係唔化底粉、唔化 foundation， 淨係印啲碎粉上去嘅話咧，咁可以建議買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唔建議初學者去買呢一支防曬，會初嚟係一定嘅，係啦。咁就今日介紹係咁多先啦，再見。